早晨，大家好，我終於同你哋睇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同你哋睇 City 嘅 apartment 啦，因為我有 friend 叫我幫佢影下啲 apartment 俾佢睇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 City 而家比較出名嘅 Westside Place 啦。咁同咧佢就有4棟嘅。咁我哋就而家約咗呢個香港人嘅 agent， 就一齊去睇下樓。喂，呢邊啊，睇景。哇！呢度靚好多，同埋佢望到嗰個Southern Cross Station 之後，佢仲係冇嘢遮住你，即係前面呢一 part 肯定唔會起嘢先啦。起唔到啦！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俾啲鼓勵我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我哋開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同基。咁今日咧就會喺 Westside Place 呢邊咧就睇下幾個單位啦。咁我哋會睇啲一房啦同埋2房嘅，平平地就先睇一房先。咁呢度咧都係睇新樓同埋現樓啦。呢度咧就係近 Southern Cross Station 啦。咁佢就樓下咧就已經好多食肆啦、商鋪啦都有嘅。帶大家睇咗個會所先。做 gym、卡拉 OK、戲院都有。仲有高爾夫球。哇！呢個正啊，我中意。卡拉 OK 房。大過你出去唱 K 嗰個。OK。係啦，呢個就細啦。裝置藝術，瀑布，仲有泳池。佢呢個室內泳池一入到係超級暖。呢個泳池咧啲水都係暖水啦，而且呢度裡面咧係好暖嘅喎。咁6樓、7樓咧嗰啲都係包咗你可以用嘅嘢啦。咁佢個會所嘅設備都係好多嘅。咁佢做 gym 呢度都算唔細㗎啦。我之前住嗰啲好細㗎嘛。呢個房咧係俾人飲酒擺酒喎。哦，呢個正。屋企整翻個呢啲先。係啊，好靚啊呢個。度度都係打卡點。好似好靚。係啊。你睇嗰度？係啊。打卡點。佢平台嗰啲公園位置咧都有好多 BBQ 爐啦，可以用嘅。有個 library 添。咁個會所真係大嘅，都行到我有啲攰啦，又有好多間房可以租借啦。通常啲 apartment 咧都比較多學生住啦，咁咧佢啲閱讀室咧都幾多人嘅。而家準備同你哋睇1房1廁所。我哋而家睇50樓，哇，好光猛喎。係啦，呢個就算你唔開燈咧，都好光猛嘅。啊，好靚喎！咁呢一間屋咧接近係54個 square meter 嘅，即係大概580尺左右。正，呢個夜晚望，唔錯。介紹少啦，呢邊就朝北，咁所以你見到前面呢個咧就係 Flagstaff Garden 啦，即係旗杆公園啦叫做，同埋前面嗰度咧就係Victoria Market。Victoria Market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喂景觀好似哇都仲係有2棟樓喎，咁但係你呢個其實喺呢個罅嚟講算係好好㗎啦。高層有咩好處咧？我講一講下優惠啦。好處咧就係高層咧，總之係逢親 high rise 喺 Westside Place 咧，就會送一個 Siemens 嘅雪櫃啦，內置雪櫃嚟嘅。咁呢啲通常咧都起碼都5000蚊一個嘅。咁另外仲有咧就係洗衣房咧，亦都係送 Bosch 嘅2合1洗衣乾機。另外呢間房就係間房咧，哇，間房咁大嘅。係啦，就基本上係睡房加書房。係啦，我都有。竟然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好勁啊！呢一間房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景咯，唔錯。房間有做入牆式嘅櫃啦，望到上面咧都係有做呢個中央冷氣嘅。咁個房嘅衣櫃都算深嘅，洗手間就試正正咯，都係企缸嚟嘅。即刻同你睇下呢一間幾錢？咁就607000咯。係607000咁咧就送。頭先我講嗰啲啦，即係送雪櫃啊，送咩啊，咁亦都包晒窗簾㗎啦，成屋嘅窗簾包晒，同埋咧包埋 FRB。FRB 就係話如果你有海外人士，咁呢個14700咧就係開發商會俾埋嘅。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 local， 即係你有 PR 嘅 citizen 咧，咁呢個 FRB 就唔需要㗎啦。明白。係咪有咩首次置業嘅優惠咧？只要你買譬如你買 under 60萬以下咧，你就0印花稅，唔使錢。
因為正常你印花稅其實要俾5.5% 嘅。咁咧而家個政府係咁樣嘅，如果咧60萬以下就完全免印花稅，60至75萬咧你就交部分。咁如果75萬以上咧就全費㗎啦。明白。咁所以如果你對於首次置業，如果你第一次買樓，你又想攞個1萬蚊嗰個優惠咧，其實最好就係買間60萬以下嘅物業。咁當然60萬以下物業，你會諗喂死啦買邊啊咁樣。咁唔係話冇嘅，參考會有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就腳啊，想方便，想即係讀書做嘢喺翻市中心，咁好似呢啲單位其實就實成。係。佢用家方便咯，同埋佢都唔係話好細喎 ，OK 係啊。其實呢格佢出嗰個中央行嚟啦，呢個比較靚啲咯，即係唔係好似會分體係細細底。OK。最緊要呢個熄晒燈都好光猛。係啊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緊要 gas 爐係。因為咧 apartment 咧好多都係電子爐咧，係真係唔好用啊！我覺得 gas 爐好緊要㗎。同埋我覺得個台嗰啲質地好舒服喎。係啊，其實呢個色就係灰色色系咯。咁我哋帶入去，如果去 D 棟咧就係白色色系嘅。係啦，唔同嘅個 feeling 唔同。咁你可以感受得唔得？得。買啊！59樓仲有個平啲添喎，低過60萬喎。咁今條影片係咁多，如果中意呢條影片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！下集會同你哋睇埋海景房。